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傾仔玩 Minecraft 啊！今集我哋請一個嘉賓出聲啊， Hello，好膠啊！自我介紹媽你，一下。我叫 Van 仔啦咪。今集我哋會掘礦啦，係啦，掘礦啦，掘礦啦，掘礦同埋採整礦。下屋企嗰啲家私啦。咁你整咗屋企咩？幾時㗎？我唔知嘅。我今集先拍噶嘛。喂，食！哎呀，冇事唔該你冇事專心啲啦。冇事。整下屋企先。嗱，我有樣好重要嘅嘢。你繼續。我間床啊，天黑啦而家。我間床啊，快啲翻去我間舊屋度避下。上次我哋雪地講到，瞓咗個覺，係咯，係有間屋。我雪地瞓覺。跟住我哋呢集，跟住我哋嚟到就一個地方，因為嗰度冇嘢食，實在太可憐了。哈哈，我被逼嘅，仲好過我咪可以以前有嘢食仲好啦。喂，唔好開始住啊你！乜嘢啊冇嘢。？What do you say？哇！喺我哋個新屋儲存一下先啦。間床擺邊？係啊，我帶咗一隻牛，佢叫做冇名無名氏啊！你幫牛改名啊？唔俾啊！叫咩名啊？無名氏。牛啊，叫咩好咧？我幫你改啦。蒙牛，蒙牛。牛奶嚟嘅。我哋而家瞓覺啦。好，而家起身開始掘礦了。唔係，同埋我今集要整一個農場，需要伐木。我而家同啲桑樹大戰。同埋我對面發現咗一個村莊，啲嘢已經落晒。哇，咁村莊好喎，可以去嗰度攞嘢食喎。但係我冇咩咧，但係我冇嗰個咩。你去嗰度但係冇攞嘢食啊嘛？鑽石，最可惜冇鑽石。嚇佢嘅。鑽石係要咩？地基上5格先有噶嘛？我知。村嚇喂！村莊有可能有嘅。你掘鑽石，你掘到地基嗰度先啦。攞啲。我而家幫緊我，因為咧，我上次咧，我拍完之後咧，咁有某人話咧，我間屋咧嗰個屋頂嘛好核突。會生我而家怪啊嘛，要擺啲火擺嗰個先得啊嘛。唔係啊，我呢個點講好咧啊？點講？我呢個地方冇咩煤啊，我通常都燒木炭噶咋，哦，你知唔知㗎？我知，睇到燒木炭啊嘛，你咪靠木炭生存。木炭生存第一集 EP1。我想㗎。但係我嗰邊啲咩啊？我嗰邊又多得滯嗰啲礦。喂，哎呀！做咩？死鬼咗！你啊？你啊？咁啲嘢咧？你啊？我冇死喎。而家我哋準備去掘礦。咁喂，你揾唔揾到？所以我想問你。未揾到啊！揾到我哋會開拍呢個雙人生存，不過揾到先算。最衰啊，乜水啦，唔玩。唔好講佢真名出嚟。呢啲嘢大致上已經齊啦，大個鏟去得啦。
我哋出發去揾礦洞，我記得屋企隔離有個。呢個啦，出冇嘢掘嘅，空窿嘅角。其實你聽唔聽到我玩緊嗰啲聲啊？聽唔到，你都唔好播出嚟。聽唔到，亦都唔想聽。咁啊好啦，好嘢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巴拉巴拉巴。好膠啊你！邊個想聽下我爆傾仔某啲秘密出嚟咧？喂，你試下。你有咩秘密好爆咧？想問？冇嘅，咁又係。唔好自戀，唔好自戀。唉，石庫真係冇用啊！一陣間已經冇晒啦。我全部都係鐵做嘅，不過除咗掘礦嗰陣時會用石膏啫嘛。知你勁啦，晒命係嘛？我而家玩咁耐先玩到5嚿鐵。我玩咁耐，我成 set 鐵啦，不過俾佢用晒咁解啫。唔係啊，地形問題啊。唉，你咪揾咯，我都係靠揾先揾到呢個咁好嘅地方啊！睇下又有煤炭啊，幾好啊！又有煤炭。你唔好打擊我嘅自尊。打擊到你唔拍片嘅就好啊！哎呀，我冇帶嘢食啊，有好彩。食個馬鈴薯先，我個地形都唔錯嘅，都幾好。晒命咁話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順便推介埋個種子碼俾大家，哈哈。種子碼好。得閒先啦。不過冇計啦，我已經拍到嗰個地形啦。啊！鬼鬼你拍得咁快，你應該偵察下個地形先拍噶嘛。是的，哎！拍片中，乜鬼嘢啊你？我而家整修緊個屋頂。唔知點解我屋企附近嗰啲全部地形都係咩啦？全部都係嗰個點講好咧？做咩啊？N 多礦洞咯，我屋企隔離起碼都有5、6個礦洞，超多。你屋企隔離？即係我起間屋隔離啊，都有好多礦洞啊。木樓梯。去。我唔識整地圖啊，最衰。揾唔到指南針。指南針冇咩用啫喎。咩啊？指南針冇咩用。整地圖啊。哦。你好似要揾一嚿紅石，跟住幾嚿鐵，定唔知要黃金。我識整地圖啊。我哋下集會整個地圖俾大家。費事迷路啊！你拍到邊啊？我拍到差唔多完噶啦，哈哈哈！而家啲礦洞都咁鬼死細嘅，咁鬼死細。算啦，我哋呢一集就喺度完啦，記得讚開我嘅 Facebook 啦，同埋喺 YouTube 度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訂閱我嘅 YouTube 頻道，同埋呢位嘉賓 Van 仔嘅頻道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啦。咁快？